Hello，今日教大家整蝴蝶酥。哇，聽唔聽到幾酥脆？好，我哋即刻開始。我哋而家開始整15分鐘就整好嘅酥皮。介紹下材料先：麵粉、凍水、鹽同埋冰凍嘅牛油。記住一定要超級凍。而家攞一個大碗，加入麵粉同埋鹽，跟住用匙羹輕輕咁樣攪勻佢。跟住之後呢，就一個好重要嘅步驟，就係冰凍嘅牛油。我哋要攞一個刨，我會用大啲窿嗰邊啦，跟住嚟刨牛油。如果個窿太細嘅話，我發現呢好難刨，所以我會用個大啲嘅窿嗰邊。而家我用呢個方法呢，就代替咗平時整水油皮。咁水油皮要反覆咁樣摺啦，跟住又擺入雪櫃2-3個鐘啦，成個步驟好繁複又好長。但係呢一個方法呢，就15分鐘可以搞得掂，而且呢，出到嚟呢個酥皮係非常之酥脆，同埋真係好簡單。咁刨牛油呢，我通常分開2次刨嘅。刨完一半之後，我會用個匙羹攪一攪佢先，跟住再刨第2次，因為咁樣可以防止啲牛油黐埋一嚿。刨好晒牛油之後呢，我哋就加入冰水。記住所有嘅材料除咗麵粉之外啦，全部都一定要好凍嘅，咁樣我哋出到嚟嘅酥皮先會酥脆嘅。攞個匙羹輕輕咁樣攪一攪個麵團，跟住見佢鬆鬆散散嘅狀態，就將佢轉移到塊板上面，將佢推埋一齊啦。輕輕咁樣搓一搓佢，但係唔好搓過度，因為我哋唔係整緊麵包，我哋唔想佢起筋。如果佢起筋嘅話就唔酥脆㗎啦。咁所以我哋純粹只係想將啲麵團咁樣推埋一齊，見到冇咩，見到佢唔係太鬆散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而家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就係將個麵團擺返入雪櫃，等啲牛油可以凝固返。因為我哋頭先呢係咁搓，其實入邊嗰啲牛油會溶咗嘅，咁所以我哋要將佢擺返入雪櫃。我反覆測試過呢個食譜幾次，我發現呢，我用嘅牛油係真係好影響出到嚟嗰個效果嘅，所以大家整嘅時候記住一定要用靚嘅牛油，最少80%以上嘅脂肪，同埋歐洲嘅牛油會係比較香啲，咁所以其實我會建議用返歐洲或者澳洲嘅牛油。我片入邊呢，就將個麵團壓成一個長方形，跟住進行3摺。3摺呢，就係將其中左邊嘅1/3摺起，摺向中間，跟住將右邊個1/3都摺向中間，疊喺佢上面啦。跟住重複呢個步驟，重複2至到5次，即係總共係最少3次，最多6次。大家呢，一開始碌嗰個麵團嘅時候呢，整出嚟嘅長方形呢唔會好整齊，尤其是側邊咁樣岩岩沉沉，唔需要太過擔心嘅。你就咁摺起佢，因為其實呢，一開始呢，佢一定唔會好整齊，但係你一路咁樣不斷咁反覆進行3摺，佢呢就會越嚟越，即係個麵團嘅表面就會越嚟越光滑，同埋越嚟越整齊㗎啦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唔需要太過介懷佢整唔整齊咁樣。你見到佢好岩沉，唔使理佢，摺啊。當你去到後尾啦，去到第4、5摺嘅時候呢，個麵團呢會越嚟越黐嘅，所以記住一定要去到後期一定要揼足夠嘅麵粉，咁樣呢就防止嗰個麵團黐喺塊板上面。你見我呢度已經黐黐地啦，咁所以呢，記住一定要撒足夠嘅麵粉，唔好怕佢會好乾喎，唔需要驚嘅。記住碌酥皮嘅時候呢，淨係看2個方向嘅啫，一係前後，一係左右。因為咁樣出到嚟嘅酥皮組織先會好似井字形咁整齊。如果你隨心碌嘅話呢，出到嚟嗰個酥皮嗰個結構啊就會好亂㗎啦。見唔見到我個麵團而家已經好整齊，同埋個表面好滑啦？係啦，咁我進行最後一次嘅3摺，跟住就可以將佢擺返入雪櫃啦。我哋呢一次唔需要雪佢太耐，15分鐘就可以啦。少少補充，我頭先嗰段片其實係好耐之前拍嘅，所以陣間出到嚟嗰個酥皮會有啲唔同嘅，係我啱啱新整嘅。你見我呢一個酥皮點解好似咁厚呢？就因為我 double 咗個份量，因為臨近新年啦，所以要整蝴蝶酥，咁所以我呢個份量就好似特別多咁樣，但係其實係同一個食譜嚟嘅。
將個麵團壓平佢啦，唔好太薄喎，厚過張紙少少啦。跟住咧就喺個表面上面好均勻咁樣撒砂糖。咁我就用咗2/3嘅幼砂糖同埋1/3嘅粗粒砂糖。我發現咧加咗粗粒砂糖出到嚟個口感好少少，咁但係如果你冇嘅話咧，就全部用晒幼砂糖都 OK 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個碌將啲砂糖好均勻咁樣碌喺個麵團上面，跟住反轉，重複以上嘅步驟。我有參考過其他食譜，有啲人係會搽一陣牛油，跟住先撒砂糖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咁樣用個棍碌嘅話咧，就唔需要嗰個步驟。但係出到嚟咧，個蝴蝶酥依然都會好酥脆，同埋個砂糖都會黐嘅，唔需要擔心。搞掂好之後咧，就將麵團嘅1/6度啦，摺起佢，兩邊都係咁，跟住再撒多少少砂糖。如果怕甜嘅話咧，就唔好再加砂糖，直接摺起兩邊。咁記住中間一定要留一條罅，因為我哋陣間要將左邊同埋右邊咁樣搭起佢。咁所以咧，你自己因翻個位啦。你見其實我都係弱模嘅啫，我都係唔啱位嘅話就摺翻，即係摺翻起佢，跟住再嚟過。最緊要中間要留一條罅，係啦。唔緊要，慢慢嚟，唔需要咁急嘅。係啦，你見我而家就用個手指咁樣壓一壓平嗰條罅，跟住將其中一邊搭喺另外一邊嘅上面。咁你呢一個步驟整得越好咧，你出到嚟嗰個蝴蝶酥個形狀就會越嚟越，即係會越靚嘅。咁我就攞個棍咁樣稍微壓一壓平佢啦，令到佢出到嚟個形狀會靚仔少少。咁另外嗰邊都係重複同樣嘅步驟，跟住就可以將個麵團擺翻入雪櫃。主要係想雪翻硬佢，因為你而家個蝴蝶酥其實好腍嘅，咁你雪硬啲嘅話，其實切嘅時候咧，出到嚟個形會靚啲嘅。咁我就切咗一半，因為我淨係焗一半先。你見其實我個形狀唔係真係好靚，咁所以頭先個步驟你花多少少時間去摺好佢啦。咁樣你出到嚟嗰個形狀就會靚過我嗰個啦。我首先就會將個尾切走佢啦，跟住切大約半寸到啦。咁你見我因為唔係雪得太耐啦，你雪得越耐佢越硬嘅話，其實佢出到嚟個形狀就會越嚟越靚嘅。你見我個蝴蝶酥個麵團咧，好似好鬆散，係因為我雪得唔夠耐，淨係雪咗15分鐘。但係如果大家雪耐啲嘅話咧，佢個麵團硬啲嘅話咧，佢出到嚟個形狀即係切出嚟就會整齊啲，同埋冇咁鬆散嘅。切好蝴蝶酥之後咧，就喺佢嘅表面咁樣沾一層砂糖，唔需要太多嘅。跟住咧，就用手指喺蝴蝶酥嘅尾端，即係唔係開口位，係尾端嗰個位，用手指咁樣撳一撳佢，成為一個 V 型，咁就 OK 㗎啦。重複以上步驟，直至到所有嘅蝴蝶酥麵團都切好同埋沾滿晒砂糖。跟住將佢擺喺一片牛油紙上面啦。咁你見我係斜斜地咁樣擺嘅。係啦，整一整好個位啦，準備焗。將蝴蝶酥擺喺預熱好200度嘅焗爐焗大約18至到25分鐘。因為每人嘅焗爐嘅溫度其實會有少少唔同啦，咁所以其實我真係好難去講實際你要焗幾耐。但係你睇翻你自己蝴蝶酥嗰個上色程度，你見到佢金黃色嘅話就 OK 㗎啦。我片入邊呢一個咧，我稍微嫌佢上色程度有少少唔係好夠。呢一個咧就係我第2日焗嘅，咁就200度嘅焗爐焗咗18至到20分鐘。咁你見佢上色程度係好好多，同埋真係金黃好多嘅。咁大家可以參考翻，自己酌量調校下自己嘅溫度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好成功咁樣整到蝴蝶酥啦！喺呢度祝各位牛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順順利利，一定要開開心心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